咁如果咧孕婦咧就係喺4個月產期假完咗之後咧，佢返公司喎，咁但係咧發現公司對佢態度唔係咁好啦，就開始係減佢人工啦，又開始係降佢職位啦。咁嘅時候咧，佢而且亦感覺到咧，公司咧就係特別做呢啲動作啦，就係使佢或者叫佢自己咧就係離職嘅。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呢個算唔算合法咧？嗱，咁如果係有咁樣發生嘅時候咧，當然啦，呢個係唔合法啦。咁但係咧喺員工嘅角度嚟睇咧，咁佢哋都係要有呢個充足嘅證據啦。咁譬如咧就係要睇返佢以前嘅人事部嘅記錄啦，佢有冇曾經係被呢個 warning啊，有冇佢嘅表現係唔好啊？咁點解而家咧就係會被降職或者係減人工啦？咁呢啲都要睇下有冇原因㗎。咁如果係有好嘅原因，即係話佢以前咧都已經曾經被呢個 warning，同埋話俾佢知佢表現係有問題嘅話咧，咁可能咧就係公司咧就係有原因地係降佢職啦。咁但係如果咧佢只係話到咧，其實公司係因為佢懷孕啦，同埋知道咧佢會懷孕同埋請假嘅時候咧，所以咧先特別針對佢咧，係使到有咁多嘅 warning 喺度啦，同埋係要佢降職嘅話咧，咁呢個可能都會係一個好嘅證據啦。咁將來咧都係會對佢嘅案件咧訴訟嘅時候係有幫助㗎。